今日帶大家睇下近期爆紅嘅樓上零食啊！呢包八爪魚芥辣絲會員價33蚊，好多人都話好食到停唔到口啊！佢雖然係話沙比，但係唔係太辣。另一個我想試嘅就係呢個紫菜魚乾仔啊，29蚊就會員價只係。佢雖然叫做魚乾仔，但係一啲都唔細喎，成條魚俾紫菜包圍住啊！唔知係咪真係咁好食呢？呢個辣味小鯛魚會員價33蚊啊，睇落呢好似好入味咁樣。呢個香脆蟹仔同原隻海蝦都令我有啲心動添。而最不得了嘅就係呢個蛋黃醬味嘅香脆裙帶邊啊，會員價39蚊。佢另外仲有一隻香蒜味嘅，我都受唔住誘惑買咗返屋企實測一下。佢入面係短短地一條，其實一樽都唔係有好多。佢個面呢係有一啲味粉咁樣嘅，試下有冇食先。係好脆嘅，但係蛋黃醬味就略嫌少咗啲，冇網上評論講得咁好食。